都係餐廳裏邊。其實咧，我係想問翻呢個鹹水角咧，有關你哋正當度提到呢個校園廣播呢個行業講嘅問題，可唔可以就呢個題目再即係展述下你哋自己，然之後我再問一啲問題。因為其實我哋而家澳大本身我哋傳播系嘅傳播學會入邊都有傳新電台嘅，咁想睇翻你哋如果第日建立咗呢個電台之後啦，因為我知道其實因為有啲因素，啲阻礙因素，所以先至冇辦法建立一個校園電台嘅。咁你哋如何解決呢啲因素，同埋第日呢啲DJ 係由咩人去管理，又或者係即係同我哋如果我哋傳播系嘅學生傳播學會會有啲合作嘅，或者係交集嘅地方？因為咧我已經有同即係你哋傳新電台嗰個台長啦，胡小姐啦，係你啊！我唔知佢答對未咧？係咯，即係我會覺得其實，因為我都知道你哋係有一個咁樣嘅電台㗎，可能形式上面唔該同我靜啲。即係我知道你哋嘅形式可能只係限於網上啦，即係可能對於成個學校嘅推廣嚟講係有不足嘅。而我都知道向而家舊校園嚟講，以現有嘅設施嚟講咧，要做到呢件事係比較困難嘅。但係咧，我亦都有向新校區嗰邊留意到，其實咧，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過新校區，就係有一個叫做大學連廊嘅嘢，就係嗰度係專係一個步行區啦，去俾同學們去往返呢個唔同嘅學院啊，或者一啲嘅教學樓咯。咁其實我相信向嗰度要設立一樣咁樣嘅廣播系統，其實我相信係對於學校嚟講係應該係冇難度嘅，但係只係佢哋肯唔肯將呢啲資源擺落去咧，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個詳盡啲嘅計劃，可能都會同翻你哋傳新電台度再溝通翻下呢件事，可能寫一個計劃書，可能交俾學校，佢哋睇下有冇一個可行性，因為我相信多一個發聲嘅渠道，或者有一個資訊表達嘅頻道咧，係對於我哋所有嘅學生嚟講係有好處嘅，內容亦都可以講。即係可能可以圍繞住一啲時事啊，或者講翻一啲屬會嘅一啲活動嘅近況啊，我相信對於同學嚟講係有益嘅。我哋問題，我哋方面嘅問題，係 DJ 嗰度點樣，邊度點樣發展？係啦，我哋嗰啲你出咩節目啊？會唔會係即係由你哋去搞到可以你我仔放咗家長嘅俾或者因為我都知道，即係你哋傳播學會或者好似產報呢啲咁樣咧，即係做出嚟嘅效果就係比較我自己睇落去啦，或者同學們嘅印象都係比較中立咯，所以我會覺得可能呢方面嘅自由度可以比較大啲咯，但係就可能你話實際要實行嘅一啲內容性啊，或者到底係一個類似校園 DJ 嘅形式啦，定還是係一啲淨係單係資訊性或者係一啲類似清談嘅節目啦，咁樣我相信我哋係可以再進行得多啲嘅溝通咯。呢個問題可能真係要同校方傾，因為如果係我哋而家去申請呢樣嘢，我相信如果我哋即係可以有咗一個咁樣嘅類似版權嘅嘢嘅時候，我相信學校應該唔會咁樣咯。但係呢啲任期內可唔可以我相信嗱，因為好似我哋尋日開完會啦，講完校長係話下一個學期咧都係應該話係我哋未來成個新校園嘅搬遷計劃咧，都係只係一個逐步搬遷嘅，所以就變咗我哋。喺未來嘅時候，應該都係兩個校區都會上堂咯，所以就可能喺下一個學期嘅時候就一定做唔到啦。但係你話如果係2014、2015學年嘅第一個學期做唔到，如果正經就係我相信呢個係有機會咯。但係可能就係真係要向我哋當選之後或者點樣，係真係要再同佢校方商討翻呢一件事咯。因為我自己個人意見就係有好多嘅嘢咧，都唔係一朝一夕做到嘅。就算即使係我哋呢個任期做唔到，我哋可唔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傳承咧？傳承翻俾下一屆嘅學生會去做翻呢件事咧，而唔係話你每一屆學生會嘅任期都係一樣嘅。咁係咪所有嘅嘢如果喺呢個任期做唔切就唔使做咧？多謝。